2024 Part A 出得幾好嘅一年啊，即係同2023 B2 比咧，2023 B2 真係歷屆出得最差嘅一份啊，呢個係我嘅意見。咁啊，今年24年 Part A 係破咗紀錄嘅，係史上字數最多最長嘅一份 Part A。根據牛津大學出版社呢，1183隻字，歷屆最長嘅 Part A。咁啊，今年嘅一個特色係好多考生都做唔晒嘅。咁啊，字數多咗固然係一個因素啦，即係仲要呢幾年呢個主科係自己學校考翻噶嘛，即係自己老師監考睇住全個科嘅學生一齊停唔到筆，哇！嗰種感覺真係都幾恐怖啊！咁當然你話個個都係咁，即係一齊攬炒啦，個 cut off 都會相應調低，你都可以咁諗嘅。即係你可以同自己講，做漏一題就5星星咯，做漏半版就 level 5，做漏一版就 level 4，如此類推咯。咁當然我諗考評局出卷嗰個都唔係想做到呢個效果嘅，即係辛辛苦苦出一份卷，然後有大部分人都做唔晒，然後又無奈調低個 cut off， 咁樣其實冇乜意思咯。但係 anyway 啦，都係嗰句啦，時間管理真係好緊要。我話知你平時幾熱愛閱讀，睇幾多書都好，嚟到考試真係要做得快，諗得快，睇得快，仲要放棄得快，斷捨離得快，即係嗰啲冇乜希望奇奇怪怪嘅題目呢，及早跳船保平安。真係老生常談，但係呢，考試就係咁樣嘅一個時間管理嘅比賽，我自己都做唔晒嘅，我係做漏一題嘅，咁當然呢一題會算係 Part B2 啦。但係印象中我係未試過做唔晒一份 reading 嘅 past paper 噶，即係好問水都總會喺限時前完到卷，但係今次真係唔能夠停筆，係第一次。咁當時我個心情係唔好受啊，心諗唔通真係年紀大啦，公開試呢個玩意唔啱我啦，係時候一個好強烈要收山要退休嘅 signal 啦，以後唔好再喺度解卷咯，不如莫講話解卷啦，即係對答案嘅時候發現自己係錯到九彩，錯咗好多好多題，咁啊心諗直頭連做老師嘅資格可能都要重新檢視一下，即係續唔續到牌咧，真係好大嘅疑問。咁但係呢，一睇個 cut off 發現，咦咁低嘅，即係我覺得個 cut off 錯嘅，即係網上寫嗰啲呢。後來發現唔係，我啲學生都真係呢個 cut off，咁所以我以為自己係 level 4呢，發現原來都掹車邊，算係5星星嘅，咁就開心翻啲啦。好啦，今日嘅主角係扮人榕樹呢個字呢，見過噶，2021 Paper 2 Writing Part A Hong Kong 扮人 School， 你以為人哋係香港笨人學校，人哋係香港榕樹學校啊。Four trees collapsed in Hong Kong on Monday morning following a night of heavy rain. This comes after the government's controversial decision to cut down 4-century-old Chinese banyans after several similar trees fell from stone walls during recent storms. 咁啊，香港星期一朝早呢，有4棵樹倒下了。前一晚呢，係落咗好大雨，咁喺呢件事發生之前呢，政府係作咗一個好備受爭議嘅決定，就要斬咗4棵 century-old 嘅 Chinese banyans。咁有喺作呢個決定之前呢，咁有數棵呢同類嘅樹係喺近期打風期間呢倒塌咗，喺個石牆度分離出嚟，即係呢，先有打風。然後冧樹，再政府做嘢斬4棵樹，之後又落大雨，又有4棵樹冧低咗。哇，唔簡單喎，唔好睇少一個新聞報道，時序都幾跳躍喎。好啦，第一題 Level 2戀牆題目，79% 人答啱。到底有幾多棵樹係被 removed？removed 咧係一個人為嘅過程喎，似乎唔係上天用個打風去 remove 你，而係呢一個人為嘅移除。咁就係對翻 cut down 啦。不過呢度係 passive voice，但係都係想講由政府做嘢去移除佢哋。咁到底係幾多棵呢？個數字喺呢度 4啦。其實冇淨係話數字嘅，你可以搭埋個質嘅。咁由於呢個係8
呢個係8，好嘅100。咁呢個係4歲，呢個係4，咁啊一定係4噶啦。而對翻100-year-old 即係 century old，OK， 百年歷史。century 大家冇理由唔知世紀嘅，你要拆字嘅話都可以。centimeter 係 cm 厘米，即係100個 cm 為之一個 meter。centipede 係呢個白竹，又叫做蜈蚣，咁所以 cent 咧係同100有關。嗱，我睇真啲有冇人揀 A 呢個答案？8棵樹啊，睇翻原文啦，佢有4棵斬咗，然後又有4棵冧咗，咁你就問呢4棵其實會唔會即係呢4棵啊？你諗清楚啲。唔係嘅，咁啱得咁巧都係4呢個數字，但呢4棵係人為斬，呢4棵係紅雨黑雨整冧，所以人為嘅只有4棵，但係合共死咗幾多棵樹呢？呢度係8棵嘅。嗱，小心啲啊 ！Miss 問你，請問死咗幾多棵樹？你就小心啲講，就唔好話死8棵。其實佢可以玩得再多少少嘅，俾我就幾大都出一條係400-year-old 咯，即係4-100-year-old 就換走 C 啊，係嘛？一個有3個 hyphen， 一個有2個 hyphen， 睇下考生點揀落手啊！我哋 hyphen 關注組正式啟動嗱，跟住呢題呢，我係好羞恥嘅，我係錯咗嘅。當我對答案嗰時呢，我望住佢，咦，78%，邊個傻仔啊？退出咗群組啊！明明呢啲送分題啊，一齊上齊落執分，邊個傻仔啊？自動彈咗出去，結果係我呢個傻仔。咁呢題呢，佢個次序其實係對翻原句嘅。While several others， 即係 several similar trees，fell 係個動詞。咁呢度邊個字對翻 fail 呢？就係咁簡單。而大部分同學揀咗 fell down 呢，我就唔敢揀啊！我嘅考試技巧話俾我聽呢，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嘅，未試過咁樣侮辱我智慧。我就係唔信邪。我當時我嘅視覺簡直係睇唔到 B 呢個答案，完全係ignore 咗佢。於是我揀咗唯一似樣嘅答案，就係 loosened 啦，係嘛？打風落雨，山泥傾瀉咁鬆脫咗，咁好似都 make sense。但係點解我唔考慮 B 呢？我又真係解釋唔到嘅。咁有1% 嘅考生呢，可能同我一樣係叫做鬼揞眼。考評局冇蕉皮俾我嘅，係我自備自帶西瓜皮俾自己踩落去。我而家解釋就係 loosen 係輕微至中度嘅損毀，而 fell down 真係慣低咗、瓜咗，要 call 黑箱車送走佢噶啦。C 同 D 冇人揀啊嘛，太白痴唔解釋。咁呢個冧樹報告發表嘅幾日前呢，就有專家表示憤怒，佢哋好嬲呢個地政署呢，呢一個咁備受爭議嘅斬樹嘅安排啊。Fell 喺呢度做一個 verb 呢，係斬樹咁解，就斬咗西營盤呢4棵百年老樹，而並冇係諮詢到一個政府嘅樹木管理顧問委員會。嗱，呢個已經係第3個出現嘅 after 啦，第1個、第2個、第3個，計埋 following 嘅話4個，真係好小心去翻譯啊！啲前後呢，真係唔可以撈亂，而我 after 我係會譯翻做呢，在這之前嘅，而喺幾日前呢，即係咁樣，否則好難譯啊，好難譯做在乜乜之後，因為中英嘅諗嘢嘅方法就係唔同。而呢個喺嚟緊答嘅1-2題呢，係好重要嘅，啲時序搞唔清呢， true false not given 都會搞唔清。嗱，就睇第2題為例啊，點解咁具受爭議性呢？咦，我而家先睇到呢個係 line 2，因為 line 2嘅 controversial 喺 line 5都有出現過，而答案其實係喺 line 5嘅。提示係你叫我睇1-2段啊嘛，咁 line 2喺第1段。即係答案喺第2段啦，係咪啊？條問題喺第1段，然後叫你睇埋第2段，咁咪即係個答案喺第2段咯。我當時直頭睇咗呢個 line 2叫 line 5啊，我睇咗 line 5嘅 controversial。咁而一樣嘢備受爭議，即係有啲人好憤怒。咁邊啲人咁憤怒呢？就係一啲有識之士啦，
或者係好信任呢啲有識之士嘅普羅市民。所以答案就係 The panel had not been consulted before removing the banners。嗱，咁就有趣啦，見到呢啲 after 啊 following 啊個時序先後其實好清楚嘅，你都可以話啲考生有冇呢個英文嘅思維去即刻撈到個先後次序，成幅圖畫嗰個 timeline 係點樣發生。但係呢個 without 呢，佢其實冇講先後次序嘅喎，咁所以你就要用一啲嘅常識。到底係佢斬之前冇 consult 啊，斬完之後冇 consult 啊，定係斬嗰陣時沒有同時 consult 呢？咁呢個時候你就要識呢個字 consult 係諮詢，常識話俾我哋聽緊係先諮詢後行動。咁但而家唔係，而家就係先斬後奏 ，literally exactly 先斬後奏。呢句成語好正啊！奏呢應該係呈奏報告嘅意思，就唔係奏樂。唔係二胡所立大合奏啊！介紹翻4位考評局送俾我嘅豬隊友，都係 Level 5嘅考生，咁啊都係答啱呢一題嘅。咁啊，嚴格嚟講 because 係啱過 S 嘅，因為想講因呢，強調個因呢，我哋係用 because 嘅。你諗翻小學老師教你答 why 係用 because， 唔係 as 或者 since， 係有原因嘅。第3題睇第5段呢 How did the wall become a problem？ 咁呢題呢，大家都答得好好啦，大家都知道咩叫做 problem， 亦都識得一啲字。就算唔識呢，嗱真係用技巧啦。喺個窩附近第5段咁短，個窩得一個啫。咁你其實照抄呢句係冇死嘅喎。所以我有啲震驚，點解得咁少人答啱呢？31% 嘅人去咗邊呢？不過我冇資格話人，78% 我都搞錯，我有乜資格話69% 嘅人死咯？我而家個資格門檻好低啊！我而家只可以鬧嗰啲79+% 都錯嘅嗰啲考生。Cracks were found 3隻字，咁我自己呢，係用咗安全保守策略噶 ，that's why 可能我做得咁慢，超晒時嘅其中一個原因啦。我仲寫埋嗰個 significance 啊，喂，有裂痕惡化咗，點解一定係問題呢？咁我寫埋個終極，佢會冧咯，隨時 break and collapse anytime。呢個呢係反映咗我對考評局呢條橫線嘅不信任。佢俾1行我呢，我寫夠2行。第4題 Who or what does them refer to？ 呢個 them 喺呢度啊，咁埲牆會同他們一齊攬住一鑊熟，咁就係已經牆樹合一，牆中有樹，樹中有牆，要係種樹嘅樹啦。咁而我疑心比較重，佢話 the trees 會唔會係指明某種樹呢？咁我寫咗一個我當時覺得係最高規格嘅答案，就係 the century-old banyans。嗱，人哋係 trees on the wall， 2號仔無啦啦整個 in front of the wall， 呢個冇分。3、4號仔嚟到中6啦，考 DSE 啦，仲喺度寫完整句子，完全唔知 paper 1係咩嘅一回事，好似嫌呢份2024時間仲未夠緊迫咁樣。暫時見到嘅正常人只有1號仔。True false not given， 2個政府部門係對斬樹決定持相同意見。嗱，咁 school 嚟講呢，人哋問政府部門，你就好快對眼去 scan 一啲嘅大街嘅 proper noun， 好快揾到 HD 路政署，跟住有 DB 發展局嘅樹木辦。咁你睇呢一段呢一句呢，你係發現佢冇贊成，亦都冇反對，就會揀咗 not given。咁但係話明 not given， 人哋問你 text one， 你係有責任睇晒成個 text one， 你睇晒未先？未啊嘛。咁第6段就會揾到呢，同一個樹木辦，同一個阿 head 呢，就話啦 ，we agree， 咁即係 hold the same view， 和議撐佢。咁問題嚟啦，請問呢個阿 head 代唔代表樹木辦啊？你做咁多 paper 3B 都知道邊個係 boss， 佢係話得事嘅，佢係有代表性嘅。OK， 咁所以睇呢句呢，我哋都發現佢係9成9吻合個語意啊。咁呢題要揀 true 啦。跟住呢題呢，做得好差咯。True false not given 嚟講，56% 係好低命中率。西營盤嘅樹斬咗啦，係 after， 即係隨住啲專家好難過，咁先後搞翻掂呢，即係呢，專家難過，於是啲樹
就斬咗啦，係咪好似有啲搞笑啊？請問專家因咩事難過啊？炒窿咗股票啊？俾老婆鬧啊？定係其實佢預知到棵樹會俾人斬，所以佢傷心定先？不如你話佢預知到你呢題會答錯，所以好戥你難過啊？咁梗係調翻轉啦，係啲樹斬咗啦，先斬後奏，於是佢哋就好難過啦。啲樹斬咗啦，或者其實係好唔尊重我咯。我堂堂一個專家，你唔諮詢我，真係唔俾面咯。無論為住自己嘅尊嚴受傷而傷心，或者你為啲樹而流淚都好啦。呢個先後次序要調翻轉，呢個矛盾我哋叫做 force。嗱，咁但係56% 真係好低命中率，啲考生都唔係傻嘅。我哋講多兩句。嗱，首先你可能會爭拗呢個 anger 係咪 upset， 你會喺度捉啲好細微嘅字蝨，係好嘅。但係咧喺呢度我哋嘅判斷係 anger 係等於 upset 係一種好普遍嘅唔開心或者失望，咁佢係包括 angry 一定係 upset 唔一定係 angry， 所以如果原文話 angry 呢度話 upset 咧，咁就對應；如果原文話 upset 呢度話 angry 咧，就未必對應。嗱，呢題唔係2023 B2 Michelle Obama 嗰個 seething 啊。嗰一題裏面呢，喜怒哀樂個怒同個哀係要分開處理嘅。嗱，我加咗防劇透機制啊！你未做嗰一年嘅，你聽到我講 seething， 你都唔知我噏乜，係咪先？你話你識 seething 呢個字係咩意思？你咁叻嘅話，你唔使睇我啲片咯，唔該。所以我冇劇透到啊，你打我一笨。咁所以你唔可以因為覺得呢個 anger 唔對應 upset 而揀 not given，得唔得？咁而家我哋睇重點呢一句啦。The report of the fallen trees comes days after experts express anger。咦，喂，你話 anger 即係 upset， 咁呢個咪即係 true 咯，係嘛？係 anger 完之後就啲樹冧咗啊嘛。你睇清楚啲啦 ，report 嚟噶，人哋交報告啊。棵樹神咁早冧咗啦，斬咗啊，即係 OK，taken down 啊。咁所以唔可以揀 true 咯，揀 true 就係傻仔咯。好啦，我哋而家 Sherlock Holmes 上身，邏輯 L 上身。你話幾日後交報告，咁邊一日斬樹啊？即係冇話一定係佢哋憤怒之前或之後嘅，或者同一日都得嘅。咁呢個 after 我哋憑咩話佢有矛盾？憑咩話佢一定係先斬樹後 upset 先？可唔可以係嬲咗，跟住隔一日斬樹，跟住再隔幾日 send 報告嚟啊？咁又係嗰個問題，請問佢哋嬲乜啊？唔係因為斬咗啲樹，佢哋嬲乜 Q 啊？唔係因為冇俾人諮詢到，佢哋又嬲乜 Q 啊？係啦，講咗咁耐，你要識得睇呢一個 panel advising 乜乜乜呢，就係等於呢紮 experts 得唔得？專家們。其實你有冇發現頭先第二題呢係幫緊你去導賞成個時序，然後幫你好輕鬆咁答緊5.2嘅？點解咁備受爭議？因為激嬲咗一啲人，或者激嬲咗市民。點解？因為先斬後奏冇諮詢到呢個 panel， 冇人喺冧樹意外中受傷，冇講過 not given。我淨係知道呢度冧咗4棵，呢度又冧咗好幾棵，我當係8棵，8加4 12次機會，有12次機會去砸到人、傷到人，而呢度冇講到呢，咁就係 not given 啦。嗱，真原文係有呢句嘅，即係新聞冧樹，梗係會關心有冇人受傷啦。咁考評局查咗佢，咪係 not given 咯。你話出卷幾容易呢？嘟嘟嘟嘟嘟，井字過3關。第6題嘅問題太容易了啦，79%，我有資格笑佢啦。我錯78%，而家79%都錯嗰啲人真係豬頭炳，你去做 B1 啦，真係。答案係 A 新聞報道。睇咩呢？睇啲段落好短嘅，所以同學學作文呢，唔好睇南華早報嗰啲 news reports， 你會學唔到點樣分段啦。二來亦都好少考你真係寫 news report。嗱，我淨係講一個 phrase 去掃除 B、C、D 都唔係答案啦。On Monday 星期一呢度指出咗一個 time sensitivity 係有時限性嘅。星期一幾時星期一啊？梗係最近嗰個星期一啦。咁所以呢份就叫報紙啦。你今日睇呢個星期一有意思，
你隔一個星期、隔3個星期，呢個星期一就會過咗期，就會冇意思。呢個就係 time sensitivity。但係你 BCD 相對上係 time insensitive 噶嘛，可以擺10年、20年都叫做 up to date 噶嘛。所以就咁睇 on Monday 已經揀得落手 A 係答案。嚟到 text 2 attribute of worship Hong Kong Spaniards 啦，考下你翻譯 R3 點譯啊？一棵啊，但係你睇下 Spaniards 喎，所以呢個 R3 咧係一種樹啊，一種值得我哋敬拜讚美嘅樹。咁啊，林生係僆仔嗰陣呢，就起咗一個神壇神龕嘅東西呢，就去供奉本地嘅土地公。嗱，冇錯，嗰係泥菩薩啦，就喺大坑嘅一棵榕樹下面嘅，都70幾年前嘅事啦。咁係喺二戰之後呢，佢就得到政府嘅批准呢，就將呢個神壇改建做一座廟啦。咁句子續寫題一定要啱 meaning grammar 啦。咁which has been 呢有3個可能性，之後跟住個字可能係 ing 啦，咁就會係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啦。第二個可能係填個 past participle， 即係 present perfect tense 嘅 passive voice 啦。第三個可能性係一個 noun 或者 noun phrase 啦。留意喎，第一段好似好短，但係你要抄嘅話呢，係可以好長嘅，所以你唔好盲抄喎。唔好濫抄喎。各位觀眾，好重要嘅 tense，past tense， 講緊70幾年前嘅事係咪？咁但係呢個係咩 tense 啊？ has been 叫做 present perfect tense 喎。佢係咩嚟㗎？發生咗嘅嘢，但係同 present 有關啊嘛，咁先叫現在完成式啊嘛。咁所以呢，係近年嘅事啦，並非70年前嘅事啦，得唔得？當然，二戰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啦。話唔定阿林先生受訪或者呢篇嘢出街嘅時候呢，呢座嘢根本都不存在。呢個係個 not given， 但就憑 given 咗嘅資料，呢個係我哋僅有僅知道嘅近況。考核同學用 passive voice 寫出嚟。咁當然你好小心嘅可以寫埋同 government permission 有關嘅。咁但係要寫得多呢 grammar 要越好啊。呢個 exactly 嘅 model answer 一個字都不能少。28% 係有啲低嘅，我相信香港學生點都會識得 passive voice 先入市場嘅。咁你會唔會係多手寫埋 government permission 呢？絕對可以嘅，安全嘅同學係應該寫多啲，但正如 meaning 越安全 grammar 就越危險。你駕馭到呢4個字嘅 passive voice 未必等於你駕馭到 government permission 呢一句。你可能寫 after receiving permission from the government， 你或者寫 with the government permission。咁我就話知佢嘅，我話知係政府批准定係李嘉誠批准啦。咁我就淨係寫咗呢句咯。第8題 These behemoths 係指乜嘢呢？有打機嘅朋友，某類型 RPG 或者 action game 嘅朋友可能會識呢個字啊，龐然巨物、龐然大怪。咁今次呢，唔可以就咁 trees 啦，一定要係 Spaniards。好得意啊！呢度係單數，呢度係眾數，答案都一定要跟翻問題嘅眾數。咁你話喂 reference 題喎，邊度揾到眾數嘅 Spaniards 或者 banyan trees 啊？第1、2段係冇噶喎。咁但係文法上冇話唔可以以1變10，以寡變眾推而廣之，以少見多係可以嘅。正如呢度先講咗一種樹，呢種樹叫 Spaniards。現實英語可以咁寫啊，好合情合理啊，係咪啊？唔係偶然噶。阿林山座廟係由一棵榕樹開始，而呢啲咁嘅樹，呢啲巨物係香港呢係 ubiquitous。咁呢個 behemoths 就係 Spaniards 啦。41%，點解呢題做得可以咁差呢？我哋其實仲可以指乜嘢呢？嚟嚟去主角，你睇下個標題 Spaniards，喂，仲可以講乜嘢啊？當然啦，你可能會擔心啊。因為又好似真係未試過，第4題先問完 Spaniards 或者 trees， 跟住隔2、3題再問一次，同樣嘅答案攞2分，所以我中意呢一份卷。2024打破咗一啲傳統，一啲所謂嘅 exam skill 嘅預測軌跡，帶俾我哋滿滿嘅驚喜與新意。
然後暴跌落22%。What does Jim imply when he says if Hong Kong was abandoned, it would be taken over by Spaniards in a few hundred years？ 當佢講呢，嗱，假如啊，見唔見到呢個 Type 2 conditional 用咗 past tense， 佢 were 又得 was 又得。假如香港被遺棄了，變咗喪屍死城嘅話呢，就會喺幾百年之內呢由榕樹接管喎。咁啊，尖山暗示啲乜嘢呢？ Imply 並不意外嘅，命中率係最低嘅一個題種，因為冇得抄啊嘛。嗱，睇多啲科幻片嘅同學仔呢，即刻就諗到人類消失了。有乜嘢物種呢？係咪喪屍呢？係咪曱甴老鼠呢？而家話俾你聽，榕樹係有份嘅。咁我就諗到一個字叫 survive 或者 survivor。Banyans are excellent survivors, great at growing and multiplying。或者咩叫接管？其實就係生長與繁衍咯。咁我又解釋緊咩叫 survivors， 同時又扣連緊呢句嘢嗰個字面意思咯。咁要俾翻自己啦，呢度話 Banyans would grow everywhere, they are ubiquitous 或者 they are tough 都係類似意思。嗱，講多句，咩叫做 imply 冇得抄呢？就係講呢句嘢嗰個人冇講到出嚟，你要揣摩佢暗示嘅意思，所以你抄佢講嘅任何一句呢，都注定冇運行，但唔代表其他人冇講出嚟。喺呢度 ubiquitous 就係作者講嘅，你唔抄得詹志勇，但係你可以抄詹志勇以外嘅人，包括作者講嘅呢句，覺得啱使嘅可以攞去用。今次 ubiquitous 就係考評局接受嘅可抄的答案。而抄嚟講 skill 嚟講呢個又係其實好好嘅答案，雖然佢唔係第一句，但係實際上佢係 topic sentence， 所以之後俾嘅例子或者邊個講咗啲乜嘢都應該為呢句 topic sentence 而服務。四位豬隊友呢，我哋要花啲時間逐一睇一睇佢哋寫嘅答案。第一個 There are a great number of banyan trees in Hong Kong。嗱，我哋唔好理佢串錯字，我哋當佢串啱班人先。OK，a great number 又係咪 ubiquitous 呢？真係唔肯定。OK，common 應該有分 ，so common，very common。ubiquitous 當然有分啦。咁但係 a great number 呢個我真係唔敢講。二號隊友我本來覺得OK， 而家覺得係冇分嘅。佢話咩啊 ？Without any human interference, banyan trees would grow everywhere in Hong Kong。咦，好似咪就係原文呢一句咯？咩 ？If Hong Kong was abandoned, it would be taken over in a few hundred years。咁但係人哋而家已經 ubiquitous 噶咯，人哋而家已經 grow everywhere 噶咯，你唔使等到冇咗人類。其實成個第六行咪就係解釋緊第四行嗰個 ubiquitous 咯。只不過而家詹教授用一個再詩意啲、戲劇性啲、末細啲嘅方式去表達出嚟啫嘛。所以二號隊友俾阿詹教授呢種咁詩情嘅表達方式牽着鼻子走。人哋詹教授用 Type 2 conditional， 你又用 Type 2 conditional 去作答呢，呢個翻譯注定係無效噶。你走去幫考評局出嗰啲 summary clause 啊，咁樣轉下字還可以，但呢度答唔到嗰個 implication。真正有效嘅翻譯，你要譯得出現在、平時、真實嘅榕樹本應是怎樣的，本應就是好 tough，can grow very fast, ubiquitous everywhere， 唔需要等到人類消失，因為榕樹本應如此。三號仔 Banyans can grow anywhere in a short period of time， 好多有分嘅同學都用咗 can 呢個字，就係佢哋本應有這個能力。OK， 就唔需要等到人類消失，千祈唔好向嗰個方向諗。現在的榕樹、平時的榕樹、真實的榕樹是怎樣的？你要講出呢個字，而 can 呢係一個好好嘅 modal verb 嚟嘅。咁大家我有啲睇唔順眼咩 short period of time， 人哋問題問 in a few hundred years， 我就諗幾百年點會係 short period of time 啊？不過算啦，人哋quickly 應該得嘅，咁 quickly short period of time 應該都係嗰啲嘢，其實都係相對嘅啫，係咪？我判斷為有分嘅。4
好隊友，呢個係完美答案啊。It implies that banyan trees grow quickly. They can grow almost everywhere in Hong Kong. 用嘅全部係 present tense， 仲 keywords 冇雜質，冇多餘廢物，仲要係有啲抄翻原文，根據翻原文 ubiquitous 得嚟，唔好盡用，佢用翻自己嘅字 everywhere。我覺得都係比較安全嘅做法嚟㗎。睇下啲有分嘅答案 ，Banyans can grow everywhere in Hong Kong. Implies banyans are so common in Hong Kong and can grow very fast. Banyan trees are very common in Hong Kong and that there are a lot of them in the city due to them reproducing quickly. It has a high growth and reproductive rate and it can grow in varied conditions. 以上4個答案 marker 都判定為有分，睇一個冇分嘅答案啦。Banyans will grow in large number if humans disappear in Hong Kong. 呢個其實好似頭先2號仔個答法，就係將人哋條問題 paraphrase 一次。呢個技巧喺 Paper 4 Speaking、GI 或者 IR 嚟講係一個好高階嘅技巧，但係喺 Paper 1 Reading 呢，其實係冇乜意思嘅。你想抄嘅話，請你抄原文，唔係抄條問題。你要 paraphrase 嘅話，請你嘗試 paraphrase 篇文章，唔係走去 paraphrase 條題目。你走去 paraphrase 條題目做乜鬼嘢啫？真係，所以你見到呢個考生呢，係冇晒方向啊，係完全唔知道應該點答。佢仲要衰多一錢，人哋頭先2號豬隊友都用翻 Type 2 Conditional， 而家佢變做 Type 1 Conditional 係一個粗暴的扭曲，係錯上加錯，所以一位 marker 同一位 remarker 都先後決定唔俾分咧，呢個我完全同意啊！都係嗰句啦，唔好諗咗咩末世啊、將來啊，人哋詹教授個原文個原意咪就係講末世、講將來咯，咁佢暗示啲咩啊？佢唔會用未來去暗示未來嘅，佢係用未來去暗示現在，得唔得？所以如果同學你寫得個 will 字呢，或者 would 字呢，90%應該冇分噶啦。第10題 seen everywhere 對翻 ubiquitous， 經典嘅淺字對深字，有補習嘅同學10個有8個都應該識呢個字。學咁多 big word 呢，係時候幫你輕鬆賺翻呢1分啦。嗱，跟住呢題呢。哇，19% 加埋100% 都唔夠 significant， 我錯咗。嗱，呢個好笑嘅，呢個呢，我睇咗呢5行嘢，揾到一個我識嘅字 imposing， 同一個我唔識嘅字 arboreal， 咁係得呢2個啫，最後2強。而由於我識佢，我同我自己講佢唔係 significant， 所以我揀咗個唔識嘅字。Imposing 咩意思？即係 behemoth 巨大嘅龐然嘅，令到人有一種好震撼嘅壓迫感嘅，就係企喺你面前，你要岳高頭90度同條頸成90度，然後面上佈滿黑影，因為對方遮住咗個太陽嘅呢種身高差，呢種嘅震懾力。我叫 AI 俾10個 synonyms， 我俾咗呢扎咯 ：impressive、majestic、grand、commanding、striking、stately、monumental、formidable、awesome、dignified。咁我都知道呢啲係 imposing 嘅同義詞，但係 significant， 喂，我都識呢個字嘅喎，佢係好多意思嘅喎，但係通常係啲抽象嘢咯。佢係巨大嘅意義咯，一啲抽象嘅嘢咯，而唔係一啲巨大嘅具體，例如一棵老榕樹或者一棟帝國大廈、一座自由神像咁樣咯。咁但係呢個字一定錯啦，因為佢係解樹木啊，就係喬木。OK， 植物有分好多種，樹有分好多種，呢個字解喬木。嗱，我估你讀作假應該都唔識呢個字，我都有讀作假，我係唔識呢個字。同我嘅直覺話俾我聽，呢個乜乜 real 好似好 unreal 又好 surreal， 而家 arboreal， 哇，好勁喎，仲唔係勁嘅嘢？咁對翻啲咁虛咁抽象嘅熱情，咁咪 perfect 啦。呢題係怪怪地嘅，因為以前嘅呢類題目呢，左右兩邊冇100% match， 都有90% match 噶。但係而家 significant 同 imposing， 我覺得得6成半 match 嘅啫。只不過喺呢一紮完全唔 match 嘅字裏面，6成半 match 叫做最高分，所以係最好嘅答案。而家好似抽啤牌鬥大，我首先抽咗一隻叫做葵花4。咩叫葵花呢？我想講梅花4 ，OK。然後有一張牌冚埋嘅，我唔知係乜。
我可以揀呢兩張其中一張去鬥大，我揀咗呢張我唔知係乜嘅牌，原來係階磚3。跟住我哋嘅最高難度第4位，豬隊友山城維斯感恩衛，佢哋完全命中，我為佢鼓掌。11題正啦 ，Summary Proofreading 大屠殺啊！最容易嗰題叫做51%。Banyan trees are immediately recognizable for their spindly aerial roots, which cast outwards in search of water and nutrition。榕樹呢係即時就可以認出噶，因為佢哋嗰啲呢瘦弱纖纖嘅氣根啊 ，aerial 空中嘅 ，OK，aeroplane、aerospace、AER 同天空或者航空有關嘅，咁就向外揈出去呢，就去想攞水同營養。21% 陰功嗱 ，thin 對 spindly，aerial 對 airborne，roots 對 branches。小學生都知道樹枝同根係兩個概念，喂，隔好遠喎，中間有個樹幹分開佢哋，而唔係氣根嚟嘅，好似又黐埋嘅。Anyway，easily identifiable 對翻 immediately recognizable， 搞掂 branches。但係仲有一個字 food， 喂，錯喎，人哋原文話 water and nutrition， 咁即係唔啱啦。唔好意思，考評局以為係啱啊。考評局以為水同營養等於食物，唔係啊。植物喺個根係吸收水，係吸收嗰啲所謂嘅營養，即係 minerals 嗰啲鉀啊、氮啊、磷啊。植物係食物嘅生產者 producer， 唔係攞條根去揾食物。食物一定要有能量，食物只有3種 carbohydrates、protein、fat。呢啲礦物叫營養，係嘅，呢個水係嘅，然後呢堆嘢加埋二氧化碳，再加啲陽光，就進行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最後得出 glucose， 呢個就係 food。我覺得出呢題嗰個呢，要送一箱農夫山泉俾佢，喺一個山上嘅小屋嗰度韞佢1個星期，睇下佢死唔死得去。喂，水加礦物即係食物啊嘛。農夫山泉好多礦物質噶，佢係大自然的搬運工嚟噶，真係尷尬噶。佢想考你科學，結果暴露咗自己唔識科學，係咪啊？喂，我而家諗下 ，branches 其實等於啲氣根噶，佢氣根喺啲樹枝度生出嚟，話唔定科學上我揾到個教授，揾到個博士生吓，同我去論述，其實氣根係 branches 嘅一種延伸嚟噶。氣根唔係普通嘅根嚟噶，正如佢最後都會變做 trunk， 咁 trunk 同 branch 同 root 係混為一體、三為一體嘅。root 同 branches 嘅近似度係高於 food 同 water and nutrition 嘅近似度噶。喂，真係尷尬到痹嗱，就憑呢一行呢一題呢，反映咗考評局出卷員嗰種聰明反被聰明誤啊！吓，咁中意轉字啊嗱 ，spindly 轉 thin 啊嗱 ，aerial 轉 airborne 啊嗱 ，roots 轉 branches 啊嗱 ，water and nutrition 轉 food 啊嗱。其實同嗰啲 paper two 嗰啲背埋一紮同義詞亂咁掟出嚟，以為係同義或者近義嗰啲尷尬考生係冇分別。考評局作繭自縛啊！今次。乜嘢叫 bad science 呢？呢一題就係 bad science 啦。bad science 不在 B2，bad science 在 Part A。考評局已經急不及待用 Part A 去預告 Part B2 嘅劇情。跟住呢兩題正啦，我做晒成個表呢，係漏翻最後呢兩題，我揾唔到邊一題係一個剔，兩行都想剔。問題就出喺第二行啦，佢一直好地地跟翻原文次序，唯獨是第二行呢係一個插序嚟㗎。咁當然你會好快就揾翻1100棵樹，growing from the masonry walls 啦，出事啦 ，stone 唔啱啦，應該係 masonry 啦。咁我就俾咗呢個 tick 第三行啦。唔好意思，頭先 arboreal 係樹喬木嘅意思，呢度 masonry 呢就係 stone 嘅意思啦。同埋係㗎，因為成篇文章從呢個新聞到呢度。講嚟講去，樹都係喺石牆裏面生長嘅，咁但係常識係咁啫。你講到明叫 masonry， 我唔識呢個字嘅話，我會信有一啲特別嘅物質，唔係塑膠，唔係木，總之係我唔認識嘅嘢。唉，點知其實都係
石頭嚟嘅。嗱，問題嚟啦，全場最高難度第2位，咁多行最短嘅，咁啊1、2、3、4、5、6、7、8、9個字，隱藏咗一個錯誤，就係呢個 protection 啦。全段都冇提過 protection 噶，淨係提過呢個 source 咋。當條根揾到一個 suitable source，無論喺泥土裏面定係另一棵樹度揾到，就會變粗木化，然後呢變做樹幹落埋地。嗱，你睇埋落去先，要理解個 meaning 係咪？咁啊，另一棵樹或者泥土帶俾佢一個保護，然後佢就可以呢製造一條幼嘅樹幹。喂，其實呢個 it 係指乜嘢？我開始亂啦，係咪啊？冇一個 singular noun 俾我對應翻嘅，係咪啊 ？Branch， 你唔識轉 roots， 你又已經輸在起跑線。本來亂到七彩，而家亂到九彩，係嘛？班人喂冇 singular 嘅，喂多咗個 s 嘅，死啦！呢個 it 諗下係指乜嘢？嗱，但係呢個 thin trunk 呢，大家都最高意識啦。喂，人哋提到 thick 喎，小學生都識嘅字，加上反義詞呢，大家就警覺性十足。喂，唔係喎，不如大家真係靜落嚟諗一諗呢個 it 係指乜嘢啊？做卷嗰陣一定冇心機睬佢嘅，係嘛？而家諗一諗啊，呢個 it 到底係指乜呢？ Plot twist 其實係指 another tree 或者 soil 咯。嗱，搞下笑啫，唔好咁認真。嗱，不如我哋一齊當佢係 roots 咯，嗰啲氣根咯。咁就慘啦。請問呢個 suitable source 係 source of 乜嘢呢？咪就係 water and nutrition 咯。所以唔係 protection 啦，係要揾 water 同 nutrition 啦。喂，但係有兩樣嘢，我寫邊個字好啊？不如就寫 food 咧。嗱，搞笑啫，答案就係 nutrition 或者 water。嗱，係亂到九彩嘅。如果俾我慢慢做嘅話，我一定做得啱晒嘅。但係當時真係電光火石，每題得幾十秒時間就要決定呢，正常人係做唔到嘅。而我當時會覺得，咦 ，food 或者我當你 water and nutrition 講過噶咯，第一行講過咯，乜第三行再講一次啊？係啊，第三行再講一次啊。同埋你睇真啲呢段嘢個 organisation 真係離晒譜噶。我讀一次啊。嗱，嗰啲好幼嘅氣根呢，係會揾食物，咁啊令到啲榕樹就好容易認得出噶。超過1100棵榕樹呢，係喺香港島嘅石牆度生咗出嚟，咁啊由阿詹志勇先生係記錄咗個噃。嗱，咁當喺另一棵樹或者泥土嗰度揾到保護呢，就可以讓佢呢個唔知乜佢啦，就生產一條幼嘅樹幹。嗱，其實咁樣寫係有 coherence 噶。當你一改翻佢做 food 完再 food 完再 water and nutrition， 而中間夾咗個尖子勇嘅呢項數據，呢項記錄1100棵，咁就個 coherence 係差到爆，冇可能 food 跟住 non-food 跟住又彈翻去 food，所以呢個你唔俾我剔，你點改都好，你我求你唔好講翻去 food 轉頭啦，好唔好啊？咁樣嘅 writing 真係老師一定查走你中間呢句噶。跟住啦，呢個 situations 係對應 conditions， 喺唔同環境都可以生長得到，就唔係 few 冇一個係負面嘅，即係不多，即係冇咩場合可以生長得到，但不是。我哋俾個反義詞 many 或者照抄會比較安全嘅 varied。4位豬隊友都喺呢一關分別灑下咗2至3滴嘅熱血，其中最近磅會唔會係左下角2號豬隊友呢？但係佢偏偏喺1、2題同樣都係21% 嘅高難度題目，選擇用2個 tick 去嘗試包抄，但結果係1分都攞唔到，因為題目 instructions 係寫明只有一行係冇錯，係要 tick 嘅。同時我而家先留意到呢位同學第5題原來係寫咗 various 而唔係 marking scheme 嘅 varied， 咁有冇分呢？我嘅常識當初話俾我聽 varied 咪係同一樣嘢，一定有分嘅，但係而家呢一刻我開始有啲猶豫啦。呢個問題我一陣再講啦。By the way， 4個人冇一個剔中過一題咯，好有趣啊！估唔到個剔
係最攞命嘅。你就見到呢一年嗰個出卷員個心地係幾咁特別先得噶，真係每朝起身都扭一扭啲題目，每朝起身又扭一扭啲題目，可能扭咗半年，扭到啲邏輯最後係阿媽都唔認得嘅，而你就只有幾廿秒去逐題梳理翻嗰個脈絡發生緊乜嘢事，其實你注定冇得鬥嘅，所以你鬥輸咗呢，錯2-3題呢，好似熒光幕所見嘅呢啲豬隊友咁樣咧，請你都不要太耿耿於懷啦。我哋要欣賞一下神人嘅存在，5題啱晒係有可能嘅。但係呢一位 Part A 接近滿分嘅考生會唔會就係太過小心翼翼去處理 Part A， 於是唔夠時間去做 Part B2， 導致山泥傾瀉式咁樣失分碌走咗個5星星呢？嗱，跟住呢位同學真係唔抵，佢係 overall 5星星，亦都我估計佢係讀 bio 嘅高材生嚟噶，佢真係質疑你個 food 唔係 water 咯。佢可能係一位未來嘅醫生，而呢一刻佢喺公開試用最誠實嘅判斷話俾我哋聽，將 nutrition 同 water 稱做植物嘅 food， 真係好荒謬，真係過唔到佢自己個關咯。而我睇翻呢份卷個 cut off， 極有可能呢位同學就係爭呢一分就會 paper 1 5星星，而家只能屈句5星，從而冇咗個 straight 5星星。佢第時出嚟做補習老師，收少幾百個學生，佢自己個補習老師又收少幾百個學生，成個產業鏈，成個蝴蝶效應，考評局你點樣賠翻俾人呢？仲要多得佢，我先睇到第5題，原來唔可以填 many 嘅喎，個 model answer 係 varied 或者係 different。咁我呢度係拗爆頭，我唔明白。Varied situations 字典話係 many different types， 咁有 different 亦都有 many， 而 many 你可以拗係關於個量，唔等於個質有唔同，但係 many situations 好多種情況，好多個情況，咁暗示一定係唔同嘅情況啦，你唔會話好多個相同嘅情況咁啊。咁 many 我以為有分，結果係冇呢，再一次印證咗我有限嘅智慧係有時唔能夠理解考評局嘅判斷嘅，所以呢，又翻返2號仔頭先我講 various， 我都開始咬底啦，我唔敢俾個 tick 佢，我俾個問號佢算啦，好嘛？By the way， 我睇下 Level 4豬隊友嘅表現，真係有人第3題寫個 food 落去喎，人哋 marking scheme 係 water 或者 nutrition 2揀1，而呢位考生將 water 加 nutrition， 根據考評局邏輯知唔係 food 咯。喂，呢個係何其完美嘅答案，有冇分呢？我好想知道，我好想知道。而你望真啲，佢啱埋呢題 food， 佢係5題啱晒，又係一位神人。Level 4嘅神人都係神人。OK，summary close 啦，一定要睇題目，因為自從19年開始係 taken， 即係原文照抄，直到2023 B2 又要你自己作字，咁所以睇題目保平安啦。嗱 ，to a method 呢度係一個 traditional Hakka method， 嗱 method 對 technique 技術對方法，咁一個傳統嘅客家方法，即係一個傳統嘅方法又得，一個客家嘅方法又得。咁用呢個技術砌牆呢，就唔需要用 mortar 嗰啲嘅灰泥嗰啲灰漿呢，即係我嚟起屋呢，我哋有磚頭加啲 mortar， 咁磚同磚就黐得埋，咁就起到間磚屋。呢個字呢， 2016 B2 係出現過2次嘅，講嗰啲實體店 brick and mortar， 大家應該有啲印象。Needs no mortar 呢度一個 noun， 而呢個 noun 呢，singular 又得 ，plural 又得 ，countable 又得 ，uncountable 又得，因為 no 呢就係咁嘅一個量詞啊。咁而 gaps between each stone 就係嗰啲嘅 stone joins 啦。咁唔落灰泥呢，嗰啲罅隙呢就有個空間咯。咁啊，風吹嘅種子啦，或者雀仔跌落嚟嘅種子啦。嗱，呢度冇 subject， 但係其實即係隱藏咗嘅 seeds。OK， 風吹的。與雀仔帶動的，然後掉下的嗰啲都係種子呢，就可以有辦法走入啲罅隙啦。所以考你嘅係呢樣嘢，雀仔 let go of 放手，即係 drop。榕樹嘅乜嘢放個 noun 落去，今次要 plural。反正你冇得抄 singular，一定係抄啱就係抄啱 seeds。
Summary close 個題目，大家成日有疑問，何謂 one word taken 啊？使唔使轉字啊？點樣轉法啊？咁我就回答一律係唔轉唔改，唔搞 part of speech， 唔搞 tenses， 唔加 s， 唔加 ed、ing 諸如此類。總之就100% copy and paste DNA 複製。但係而家有咗2024案例，我會話可以轉大世界嘅。原文係大街 S， 答案係世界 S 咯。所以何謂 one word taken， 我覺得都可以係幾深嘅一個哲學問題嚟嘅。而考評局好似從來冇一個官方嘅說法咯。嗱，跟住呢題正啦，全場最高難度第一位5%，一題難過一題，最後要攞你命。咁我自己都錯咗啊！呢塊黃金蕉皮真係跌到我脊柱側彎都跌到變翻直啊！真係。It just here that very long roots 係嘛 ？Here 即係乜嘢呢？好簡單啦 ，gaps 啊嘛，嗰啲 cracks 嗰啲 stone joints 啊嘛。哦，原句係咁樣，然後呢 is roots plunge。我見你改咗個句型喎，用咗個 clef sentence 喎 ，OK 啊，唔緊要啊，揾到個 roots 即刻放一個 verb 落去，而呢個 verb 後面即刻接住 full stop， 好簡單啫 plunge 啊嘛，唔使識解都一定填 plunge 啦，何況我識解啊 ，plunge 即係急降啊嘛，即係垂到好深嘅位置，搞掂啦 ，part A 算係咁啦，唔應該太陰濕啦，係咪啊？全部對應翻原文1、2、3、4順序啊嘛，你以為咯？一個回馬槍去翻第一行啊，陰公個意思喺第4行，但你要嘅字喺第一行。咁我見到個答案呢，都真係笑咗出嚟，好開心。我當時都覺得奇怪嘅，喂，點解又侮辱考生智慧啊？抄咗佢先係咪啊？我嘅防範心係好強嘅，但係當時真係冇時間啦。平均每題得幾十秒去作決定，而最有趣嘅係我腦海當時係閃過寫 grow 嘅呢個念頭，我冇將呢個第4段重新睇一次，我冇用眼睛去確定有 grow 呢個字，但係我記憶中好似隱約記得出現過 grow， 但係我同自己講 plunge 點解唔係答案？佢好似好安全，我諗最正嘅地方係好多唔識呢個字嘅同學都會抄佢，而好多同我一樣都識呢個字嘅同學，亦都覺得呢個字冇害冇毒，可以安心食用。咁問題出喺邊呢？出現喺呢個 very long 啊，嗱，係咪做嗰陣時唔覺有 very long 嘅存在啊？你連 long 都見唔到，何況係 very long 呢？因為我哋嘅眼睛自動屏蔽咗佢啊嘛，你會覺得dozens of meters 好深好長，佢啲筋嚟噶嘛，長條形嘅條狀物，即係可以約揀啦。等我查咗呢個 dozens of meters， 再查埋呢個 very long， 搞掂對應啊！對翻啊嘛，做呢啲咁嘅 summary close 至緊要揾翻啲 keywords 對翻啊嘛。問題就出現喺呢度啦。Roots 係可以 plunge 噶 ，plunge 咧即係下垂、下降。向下生長 ，OK， 咁根部向下生長，呢個係大自然定律。但係假如佢已經生到咁大個仔，成7尺咁高 ，very long 啦，你仲要唔要佢 plunge 啊？我哋就唔可以話一條長嘢再去 plunge 噶，佢係 plunge 嘅結果就係咁長，而 plunge 喺呢度係一個過程，喺呢度都係一個過程。咁你就問？難道生長不是一個過程嗎？難道根部生長不是向下的嗎？同學，你真聰明，它們不是同義詞。Grow 的確可以解增加，或者係成長。嗱，動物和人呢係 become bigger and taller and develop into an adult， 係會變大、變高、變肥、變矮，唔會變矮嘅，變老係變化嘅。但係你睇埋落去 plunge 有一個神奇嘅定義，係只要存在着，無需變大，無需變化，咁佢點都會變老嘅，點都會邁向死亡嘅。咁develop exist and develop， 所以喺呢個意義之下呢，呢啲嘅 roots 唔需要真係變長，或者咁講，呢個變長咗嘅產品只要繼續喺度 grow 存在着，佢已經成立。所以呢個 grow 嘅同義詞可能係 exist， 可能係 live， 可能係 develop， 可能係 form。
呢啲就係 grow 嘅同義詞，係 plunge 做唔到。呢題呢係出得好刁鑽，費煞思量，我都錯嘅 summary close 呢，我甘拜下風，我唔小心，或者咁講，我噓聲想揭去下一頁嘅心情呢，我真係冇諗到呢一題咁好玩。嗱，skill 分享，心得分享，做 summary close 呢，絕對不能輕視、輕敵、低估我哋嘅任何一題。凡係見到啲字係完全同前後對應得翻呢，例如呢個 roost 接住個 verb， 呢度有個 roost 接住個 verb 呢，加倍提防。95% 同學不如有詐，就另計啦。你唔好話traditional 貼住個起碼下一個 keyword 呢，佢會轉一轉字。method 同 technique 不盡相同。Paper One 王牌 summary close 絕對不會當你弱智MC 題另計，第二題另計。2號仔豬隊友再一次發威，4題啱晒，另外3位都只不過係衰喺呢題 5% 嘅 grow plunge 手上啊！我哋嘅神人同學亦都再一次啱晒呢一 part， 但係又係 part A 做到近乎完美，part B 就好似換咗第二重人格咁樣，可惜。第13題 MC close 發生咩事做得好差下？頭先12題先玩完 summary close， 要你填字，但係要自己玩，結果係做得好過 MC 揾埋俾你4個，你自己揀一個。MC 係做得差一截㗎，考生嘅弱項。咁啊3行仔好短啫，同歷屆差唔多啦。對應翻第5段又係好短嘅呢3行，我哋一齊精讀每一粒字咯。阿 Jim 咧，詹志勇先生呢，佢就好中意榕樹喺呢個嘅科士街位於堅尼地城，形成一個茂密嘅綠色 canopy 嘅樣子。佢呢，就喺好幾個嘅政府委員會嗰度呢 sits on， 即係你當佢喺嗰度開會列席，有份坐喺度開會，其實就係任職嘅意思。擔任委員嘅職務，而佢有次同我講呢，試過係提出 pedestrianizing the street， 將呢條街科士街去行人化。嗱，唔係去行人化，係去行人化。OK， 令到 it 即係呢條街呢，成為一個 alfresco dining 嘅 destination， 戶外用餐嘅目的地，搞露天午餐經濟啊！令佢成為一個地方，係啲人可以坐喺度，喺呢個樹蔭榕樹嘅樹蔭下面咧 relax。政府嘅反應係 frosty。咁啊 Jim 咧，佢就好欣賞呢啲樹咧，形成咗一個 green。答案係 canopy， 冇得揀 A B C D。首先我哋摟走 A 啦，係嘛？啲樹合體形成一棵綠色嘅榕樹啊！我睇緊啲乜嘢啊？搞緊生化危機啊！雖然之後話啲榕樹呢係會攬埋一嚿好有愛意合為一，10合為一，但係呢未去到嗰個劇情，你唔好劇透住。OK？Destination 識唔識呢個字？有冇睇 Final Destination？ 死神來了啊！講你最終嘅歸宿，你嘅目的地，你嘅總之你唔識呢個字，你今次真係死神來了。佢係目的地，目的地又覆蓋住條路啊，摟走佢。我哋剩翻 B 同 C。Backdrop 乜嘢係 backdrop？ 做 drama 嘅朋友或者有統籌過活動嗰啲搞手啊，去嗰啲整 banner 嘅地方啊，印一塊9尺乘10尺嗰啲 backdrop。佈景板 OK。佈景板呢係平面嘅，係喺我哋嘅側邊嘅，左右後，咁其實好符合綠色嘅樹木嘅，樹木就係側邊一排咁樣啊嘛。Umbrella 呢唔使多講啦，雨傘係咁樣嘅。OK， 好，搞掂。常識題，樹係喺你嘅側邊咁樣 2D 啊，定係雨傘咁樣喺個頭頂度算係 3D 嘅呢？其實淨係睇 across 已經夠做。乜嘢係 across？ 而家有一條路，行人路中間俾車行嘅，我直線咁樣橫過 1D 一維式橫過睇 across， 但其實 2D 成塊嘢咁樣覆蓋都叫做 across。而假如你諗緊 backdrop 一字排開嘅樹，呢個好似唔係 across， 呢個好似叫 along 喎。仲未夠清楚嘅話，喺呢度有個字叫 covers 喎，呢度仲有個 shade 喎，咁都好明顯噶咯喎。
咁當然啦，有讀 geography 嘅朋友，今次呢一分唔使諗啦 ，canopy tropical rainforest 嗰啲熱帶雨林呢，就係 canopy 咯，成個天幕一般嘅林冠層啊。嗱，讀作假為乜？唔識 arboreal， 唔識 masonry， 今次 canopy 總算威翻次，幫我慳翻20秒鐘。好啦，打大佬啦，22%，最高難度第5位。阿 Jim 咧就建議將條街點樣啊 ？pedestrianising 啊嘛，行人化啊嘛。嗱，咁我哋做 MC 咧就對呢啲出現翻嘅 exact keyword 要好有戒心，講嘅係 pedestrian。當然啦，頭先第2題嗰題 fail down， 你唔好捉住我嚟鞭屍啦。咁今次我哋見到兩大 FF 陣營，一個叫 free， 一個叫 friendly。friendly 咧係友善，即係對佢有利嘅、利好嘅、favorable 嘅。咁係咪對司機友善啊？唔係啦，想踢走佢，想行人化條路啊嘛。好似以前嘅西洋菜南街咁樣，睇人 busking 啊，或者睇啲阿大媽跳舞啊，摟走咗 B 啦。D environmentally friendly 唔使解啦，環保字面意思就係對環境友善，係好環保，green 嘅係嘛？我唔能夠摟走佢，我俾個細剔佢，同時要俾個問號佢。咩叫做一條環保街啊？哇！呢條街係一條環保街，咁即係點啊？好多阿婆喺度執紙皮噶，原來仲會回收啲爛銅爛鐵噶，真係好環保噶。呢條就係香港最著名嘅環保街啦。所以呢個答案呢，含糊不具體，亦都好似同阿詹教授所提出嘅 pedestrianising 冇乜關係。而家同 C 呢個選項擺埋一齊高下立判，我哋發現 C 係清晰具體好多，亦都同詹教授講嘅嘢有關。行人化嘅路就係行人自由行 ，pedestrian free 自由，治理個頭。喺呢度 free 作為一個 suffix 後綴詞，解作沒有。你話 carefree 無憂無慮，冇嘢需要我哋 care。sugar free 冇糖嘅。喺呢度 free 唔係解自由，亦唔係解免費，而係解沒有。不含 traffic 喺呢度係交通之中嘅車輛，即係 driver。嗱，咁當然啦 traffic 係可以好多個解釋，佢可以解人流，佢可以解貨流，佢可以解任何嘅物流，包括車、包括人、包括貨物。但如果乜都解，咁呢條街發生咩事啊？冇人、冇車、冇貨，喂，死城嚟噶，鬼城啊！得啲樹喺度啊，真係如阿詹志勇所講，人類消失了，樹木佔領了世界。咁所以廣義地理解唔 make sense， 我哋唯有理解翻做狹義嘅車流、車輛 traffic。正如你講 traffic accident 有交通意外，你唔會係行人同行人撞到，然後話有個 traffic accident 噶嘛？一定係人同車或者車同車，一定牽涉到車輛。咁所以唔好同我拗 traffic， 可以係人流、物流，佢喺呢度呢係車流。答案係 A 22%，衰過亂撞。第三題呢，政府回應嘅方式係原文係 frosty 冷若冰霜嗰個霜，我哋摟走 A 同 D。嗱，唔好同我講唔識 sarcastic， 出現過好多次噶啦。問親啲態度題呢 MC 呢 sarcastic 出現過喺好多份 past paper 度，會譯做挖苦啦、反諷啦、譏諷啦。咁如何做到譏諷呢？就係講反話，例如詹生啊，你個意見真係好好啊，好好啊，等50年啦，50年後我哋會執行噶啦。同埋政府會唔會用呢種 sarcasm 去回應人呢？其實都會嘅，睇下邊個啦，咪睇下對方係邊個，睇下政府邊個講嘢啦。咁 negative 大家都識嘅，而 sarcasm 呢係一種 negative。如果係 sarcastic， 自然就會係 negative， 但係 negative 嘅話未必係 sarcastic， 所以感覺上 negative 安全啲。加上冇證據係 C 呢， B 係我哋嘅答案，做得最好嘅一題。相對上，兩位豬隊友全取3分 MC。第14題正啊 ，reference 題玩到 50%。發生什麼事呢？嗱，仲短過第5段，我哋唔使睇咁遠，淨係睇第一行。See what's happening here? He asks, touching a root that had been concreted over to stop it from growing。睇唔睇到呢度發生咩事啊？佢就一手摸住一條根，一條根呢就俾一啲嘢 concreted over， 就阻止佢繼續生長。Concrete 係水泥 ，concreted over 就係用水泥封住、擁住。但係我哋而家考 reference 題，其實唔使識呢啲點解嘅，識咗有信心啲，但係唔識
同識係無阻礙佢個 reference it 係 pronoun 代名詞，指緊嘅名詞，我哋常理向前望，揾到唯一一個 singular countable noun 而又 make sense。咩 make sense 呢？阻止條根繼續生長，定係阻止棵樹繼續生長啊？各位朋友，你諗真啲，咦？好似係棵樹合理啲喎，條根其實係幫嗰棵樹生長噶喎。各位觀眾，腦補係好危險嘅，呢啲係你嘅腦補。喺英文嚟講呢，好簡單嘅啫，好邏輯噶，好科學噶，有講過就係指翻嗰樣嘢噶啦，唔一定係，但90%都係呢種正常情況，我哋叫 anaphoric reference， 向前望翻會揾到個答案，亦係最簡單嘅 referencing。你就唔好幫自己增加難度，變咗做 B2 級數。而今年 B2 係會見到一啲 referencing 係文章揾唔翻嘅。如果你呢個 it 會睇咗 tree 嘅話呢，你作文好危險啊！你嗰啲嘅 referencing 啊，啲 organization 全部靠估嘅，全部靠感覺嘅。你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唔好意思，英文唔係咁樣操作嘅。同埋咁，你要講常識啊嘛。條根俾啲水泥擁住咗，冇得再生長，係咪棵樹就冇得生長啊？唔係喎，唔好意思喎，棵樹有好多條根嘅喎，佢東面走唔到，南面北面西面仲有好多條路走嘅喎，仲有氣根嘅喎，又或者啲根發育完成，但係棵樹都總有佢嘅辦法繼續生長。所以我估你唔係答 tree roots 嘅朋友，你一定係答咗個 tree。日文叫腦補，中文叫諗多咗，係做 reading 閱讀理解嘅大忌。嗱，講緊你啊 ，The people who write tree, they don't understand trees。阿詹 Sir 話你哋 tree 根啊 ，tree mark 根啊。咁啊，3號仔隊友就真係腦補咗棵樹出嚟，咁就唔好意思啦，冇分啦。其實諗下都係嘅，頭先第4、第8題都可以寫 ban 人，如果第14題又可以寫 ban 人嘅話，出卷呢 ban 人會唔會懶咗少少呢？阿拜到會1號仔真係要串啤人嘅，定係悲人？唔知佢係咪啤人慕尼黑嘅球迷呢？好笑嗱，呢題搞笑，呢題搞笑。問你 attitude 題，成日問嘅 MC 冇嘢啦，但係去到 long quiz 呢，要你填字呢，同學就會填 positive、negative、neutral， 唔得噶，全部冇分。而家俾埋你，考評局話得就得嘅，有啲嘢係咁噶啦。記住，俾埋你就得啫，唔俾你千祈唔好以身試法啊。所以呢題呢係冇參考價值噶，唔好同我攞呢題做案例話啊 attitude 嘅答法係咁樣。但係調翻轉俾得呢3隻字你一定要用其中一隻字。考評報告話有考生冇理會到，咁啊自己 DQ 自己，欲速則不達，一定要睇清楚題目。好啦，咁一定係 negative 啦，唔係 positive， 唔係 neutral 啦。嗱，第二個搞笑位喺邊度呢？佢叫你去睇 text 2，咁但係傻嘅都知道，唔好意思，有50%人傻嘅，我哋尊重啲，我哋話。但係小心嘅考生係會知道，佢個原因都一定喺第6段出現嘅。佢個態度展現喺第6段，佢個原因唔會走去第2段揾得翻嘅。所以你唔好俾考評局老點你知手殺隊，手殺成個山頭喎。你要拯救嘅對象就喺你5米以外，俾堆雜草遮住咗啫。咁最精簡有力地表達詹 Sir Professor 詹對呢班人嘅不滿係呢3個字，呢係 defacing heritage。heritage 一啲文化遺產 ，face 係我哋嘅面孔 ，deface 搞壞人哋嘅面孔，你當係毀容啊，破壞歷史文化文物嘅面貌。你都可以寫話呢啲人 don't understand trees， 即係指出佢哋嘅無知啊。咁啊，我嫌佢長呢，我就改咗用呢隻字 ignorant。Those people are ignorant and are defacing heritage。嗱，繼續係3號仔甩碌嘅 negative， 佢寫到底之後佢話咩啊？因為阿詹教授呢，貴為樹教授呢，佢好中意樹，佢唔中意啲人用水泥擁住啲樹根喎。咁點解先得噶？擁住樹根呢個行為呢個動作有咩問題？有咩 significance 先得噶？3號仔完全冇答到啊！中間係好大個空隙，答非所問，但係又以為自己答咗。
其實你睇佢三個隊友都係睇翻 paragraph 6，唯獨是3號仔呢，真係俾考評局呢個問題老點咗去睇咗 text 2唔知邊一段，結果就係殷勤花更多時間換來更少嘅分數。第16題 ，an unnecessary overreaction 係指乜嘢呢？一個不必要嘅過度反應。嗱，反應呢必定係人為嘅，天大自然係唔會作出反應，嗰啲唔叫反應。落大雨唔係反應，冧樹唔係反應，但係路政署出手唔知乜咁樣斬咗4棵健康嘅樹呢，作為一種預防措施，超前部署呢，就係不必要嘅過度反應啦。你寫 chop 嘅話，俾翻個 ing 佢啦。chopping down 或者係抄呢個 sudden removal，唔使 sudden 嘅，就咁 removal 或者 chopping down of。要講埋個對象啦。路政署嗰啲唔使講，但係斬乜嘢要講 healthy balance， 健康嘅你都搞，人道毀滅佢，咁係咪有啲不必要呢？過度反應啦。其實捉字蝨嘅朋友，你會話所有過度反應都係不必要噶，應該冇一種叫做必要的過度反應。大家諗一諗，中文作文題必要的過度反應，試寫作文章一篇。咁4位豬隊友都有分嘅，1、2、3號仔用咗 ing phrase，4 號仔就用咗 the fact that 接一個 that clause 咁咯。第17題，全場最高難度第3位15%。根據第7段，點解啲當地居民般咸道嗰班居民呢係喺啲樹根度綁氣球呢？到底般咸道嗰班人點解要泵啲氣球落啲班人度呢？第3位嘅題目好笑啊！今年呢，第1位至第5位呢，全部都係一隻字，第2位仲要一個剔添，一個字。MC 題全部係短到不能再短，終於有翻題 long quote。咁斬咗4棵健康嘅樹啦，係一個 unnecessary overreaction 啦。咁sparked outrage from local residents， 激起民憤啊！佢哋就綁啲氣球同一啲支持嘅信息，即係你當係一啲心意卡啊，或者 memo 紙啊，就咧綁喺啲樹根度。咁啲樹根咧依然係依附喺埲牆度，呢埲牆咧係支撐咗佢哋100年有多啦。咁其實啲氣球有乜謂呢？其實同啲心意卡係一樣嘅，都係想 support 一啲嘢，但係 support 乜嘢你就唔好 support 啲 tree 根。呢個 to 唔係 support to， 呢個係 tie to 啫。係綁落去啫，你支持條黐筋把鬼咩？即係朱老師有一日俾個黐線佬斬開咗18碌，有17碌唔見咗，剩翻1碌呢係一隻腳趾公。咁你就寫啲心意卡啊，整啲氫氣球就綁落朱老師隻腳趾公度。咁你其實係想支持乜嘢？支持朱老師啊，定係支持朱老師隻腳趾公先？所以呢個 support 同呢個 to 呢一定要斬開。然後用常識，我哋就知道 support 嘅對象其實係個 chi。但係小心喎，個 verb 係乜嘢？係咪就咁 support 係個 verb 啊？我勸你唔好，我建議你呢，用一個字叫做 express support 變翻個 noun。如果你 to support the trees 呢，就會有一個好卡通嘅畫面，就係一堆氫氣球吊住棵樹，真係物理地吊起佢去 support 佢，等佢唔好冧，係嘛？迪士尼動畫而家咁，所以安全起見呢，講緊嘅係一種抽象嘅精神上嘅支持，絕非物理上嘅支持，講得通噶。成篇嘢都係用啲物理地理嘢，咁就唔好引起呢個不必要嘅搞笑誤會。真係搞笑嘅，呢題係黐唔係黐筋，呢題係黐筋唔係黐，呢題係50，呢題係15，係咪做到好黐筋呢？有冇人兩題都黐筋就係黐孖筋呢？仲有另一個答題方向亦係有得抄嘅，就係講呢個 outrage from local residents， 因為佢哋憤怒了咯，佢哋想表達憤怒，係啲樹竟然斬咗。但係我覺得呢個答案我就唔係幾中意嘅，因為你憤怒總會有對象噶嘛，即係覺得邊個好離譜啊，覺得邊個搞到天怒人怨啊。呢個答案我係唔建議你寫嘅，我自己唔係幾中意嘅。建議宣揚翻愛與和平咯，即係綁個氣球啫，唔使煽動咁多情緒嘅。嗱，我宣布 cancel 咗呢個答案啦。
咁啊，1號仔唔知做乜，support to themselves， 綁氣球係為咗支持自己，幫自己打氣，係咪？幫自己 DSE 打氣啊，冇分咯，唔該。咁啊，2號仔呢，真係幫樹根打氣，呢個 tree 根翻屋企啦。第3號仔，咦，威翻次喎，3號仔。嗱，4號仔呢，就表現咗啲負面情緒，呢個正如我頭先 cancel 咗呢個答案，所以咧我拒絕評論批改4號仔呢個答案啦。第18題 True False Not Given， 第一題我做錯咗，同學揀乜嘢？林村嘅遊客呢係會買一啲 prepared wishes 放落棵樹度嘅。嗱，我話就話放啦，你拖上去掉上去呢都係放嘅一種。咁呢度話呢啲遊客係會將個願望寫上一張黃色紙呢，綁落個橙度，然後掉上去個樹枝度嘅。咁仲係咪 prepared wish 啊？其實我唔知道嘅。我一陣同你分析點解我唔知道啊。但係我當時嘅判斷係咁樣，唔叫 prepared wish， 因為佢都有 DIY 嘅成分，譬如係龍馬精神啦、科5星星啊，係任你寫嘅，所以你係有自己創作、自己 customize 嘅成分。而 prepared 咧，我就諗到連嗰句祝福語咧都係人哋印好埋嘅，或者有人手寫幫你用毛筆寫好咗嘅。咁呢度就唔係啦 ，write 係自己 write 自己嘅 wish， 所以答案係 false 嘅。而我揀咗 not given， 又係個量詞問題啦。當佢冇俾個量詞，我就會諗咗心啊，即係有遊客係自己寫自己訂，代唔代表就唔可以同時有遊客係會買一啲現成嘅 prepared wishes 抌上棵樹呢？冇衝突噶喎。可以陳先生自己手寫，可以張先生自己手寫，可以李小姐自己手寫，但係跟住第100個遊客叫做朱先生，佢呢就喺村口嗰間梅姐士多嗰度呢買咗個現成嘅寫滿1000句祝福語嘅黃紙，咁樣掟上去各取所需，冇得拗嘅。呢個真係冇提及過，而又有可能發生，呢個就係 not given。咁但係咁嘅 paper one reading 呢，呢一啲隱藏嘅量詞，如果你見唔到的話呢，我哋會理解為普遍嘅，即係 most， 而唔係some，亦都唔係 all， 而係 most， 大多數。所以大多數嘅人係 DIY 呢，就唔可以同時大多數嘅人係買現成嘅。嗱，關於呢個隱藏的 most 呢，我之前解唔記得邊一年 paper one 都講過嘅，而家記起翻呢一件事 ，exactly 係隱藏量詞理解為 most， 但呢個理解係考評局嘅理解，漸漸變咗做一種好似叫 exam skill 嘅潛規則，但邏輯上佢係咪唯一正確嘅理解呢？至於 prepare wishes 對我嚟講其實都唔係好清楚嘅。梅姐士多佢賣個橙俾你，連埋條橡筋，連埋條繩，連埋張黃紙，連埋支 marker 俾你寫嘢。成 pad 嘢交俾你20蚊，你負責寫句嘢上去，咁樣叫唔叫 prepared 呢？佢成嚿嘢就係嗰個竹園套裝咯。我會諗到去台灣10分放天燈，個燈籠準備好啦，個熱氣球準備好，個火都準備好啦，你就係負責攞支 marker 喺上面撩兩撩，然後放手升空。咁其實佢係99% prepared 咗賣俾你，而你係負責寫個文字嘅 wish 上去咯。但係個 wish 係咪只限於文字呢？對我嚟講唔係嘅。對我嚟講，成個氣球、成個火、成個升空嘅動作，佢都係 wish 嘅一部分。嗱，所以我哲學 L 邏輯 L 上身呢，我唔中意呢題嘅。而呢題真係好多人揀 true， 亦都好多人揀 false， 亦都好多人揀 not given 嘅。第二題，自從2005年呢，就少咗人嚟林村拜神啦。邊個自解 decline 啊？最大機會你睇咗 collapse 啦。2005年咪對翻乜嘢跌啊，乜嘢冧啊，係個樹枝冧啊。香港人嘅願望實在太沉重啦。林村許願樹呢無力招架，於是冧咗呢，就有新政策啦，就要去向呢棵膠樹許願，唔可以再向真嘅林村樹許願啦。膠嘅真係假啦，係我就唔會許願啦，呢個係你個人嘅選擇咯，不代表香港朋友咯。答案係 not given。嗱，唔好唔識 branch 係樹枝啊。頭先 proofreading 衰過一次，如果呢度你衰一次，嚟緊第3題你又會再衰多一次。佢話啲 shrines 咧通常都起喺啲樹枝裏面噶喎，
嗱，其實 shrines 我都唔係好肯定係乜嘢，我想譯做祠堂嘅，但係祠堂好大間嘅，無論喺樹底定係樹枝都好奇怪，喺樹底都好難，樹枝一定冇可能嘅，好宮崎駿式啊，好魔幻啊，仲要樹枝裏面，樹枝裏面起嘢，小矮人啊，螞蟻啊，精靈之家啊，我唔理你 shrine 係乜嘢，你喺樹枝裏面點起嘢啊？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所以只要你識得 branch 同 in 嘅意思，概念上已經好難係 true， 絕對唔需要識得 shrine 呢個字。睇翻原文 ，often built at the base，often 對翻 frequently，咁個 base 喺個底部，咁底部即係唔係樹枝啦。嗱，真係考大家啲小學嘅科學常識嘅。你要知道一棵樹嘅結構就好似昆蟲嘅頭胸腹邊樣喺上中下嘅位置。你話我鬼知榕樹係點樣啊？即係佢啲氣根都可以生喺頭殼頂，我鬼知佢啲branches 可唔可以生喺個籮柚啊？不接受反駁。False not given false。嗱，我亦都講過嘅 reading 卷咧，未試過3題或者4題裏面有2題 not given 嘅，即係個出卷員辛辛苦苦出份卷，佢一定係好 proud of 自己呢個作品。如果題題都 not given 咧，係對佢自己嘅心血嘅一種糟蹋。所以我做嘅時候就心諗，哇，今年真係好破格喎，終於打破呢個不成文嘅 pattern。好可惜都係打唔破嘅，所以你就當係一個 exam skill。當你3題有2題 not given 咧，懸崖勒馬，而以1號仔嘅思維方式同本詩吻合，少少感動。第19題，榕樹沒有有用嘅特質，如何可以幫助佢確保佢哋生還呢？嗱，啲木又好唔知咩 now， 所以咧唔可以攞嚟做木材，又點唔着，所以唔可以攞嚟做柴。正正係佢咁廢呢，令到佢可以所向無敵，長命百歲。亂世中得以保命呢句嘢好有智慧，無用之用方為大用。嗱，咁官方呢個答案係好廢嘅，佢點唔着又唔可以攞嚟做木材呢？呢個唔係答緊 why 啊，呢個係答緊 what does the lack of useful properties refer to 啊，變咗 reference 題啊。你哋見到中間有個 gap 噶，佢好廢，做唔到木材，亦都做唔到木柴，連稱之為廢柴嘅資格都談不上，所以就長命百歲啦。喂，中間漏咗個 step，就係冇人會睺佢哋，冇人會斬佢哋啊嘛。咁再見到呢個55% 呢，你一定要知道考評局嘅答案呢，有時係可以明目張膽地非常之唔完整嘅。唔好意思，剛才呢番話呢係我嘅一廂情願，我而家要收翻，因為我發現我嘅答案係冇分，正如而家畫面大家所見，呢2個答案都係冇分噶。咁佢亦都係我呢一年嘅 Part A 唯一一題唔理解、唔識解、唔會嘗試再解嘅一題。咁其中呢位考生呢，你見佢 Part A 近乎全對啊。咁其中失咗1分喺呢一題55% 嘅手上。咁你信呢一位考生比較有智慧啊，定係信考評局出卷老師比較有智慧呢？我係嬲嘅。即係嗰啲正正經經老老實實答 Y 嘅答案係冇分，反而你要人哋答你嗰2個答案，其實就係問緊 What did the lack of useful properties refer to？ 完全唔係嗰回事哦，完全唔係嗰條問題嚟嘅。仲要我發現呢係要 timber 同 firewood 2個齊晒先攞到呢1分。呢位同學，你見阿 marker 1號係想俾分佢，但係 remarker 話唔可以。嗱，timber firewood 齊晒就有分，係一題好嚴格嘅 reference 題嚟嘅。嗱，咁我而家識得幫4個豬隊友批改啦。1號仔正常人冇分，2號仔半個正常人冇分，3號仔非正常人答齊 timber firewood 好嘢有分，4號仔淨係 timber 冇 firewood， 唔好意思啦，冇分喎。第20題，榕樹嘅乜嘢行為係被視為愛嘅符號呢？嗱，愛係大寫嘅大愛，唔一定係愛情嗰啲狹隘嘅愛情，所以無論你 A0 定 A380 呢，都冇咗你去答呢一題嘅。76% 嘅同學都知道乜嘢係愛，非常之好。
任何時候呢，只要有棵小樹唔小心生咗喺棵榕樹前面呢，榕樹呢就會遲早借啲嘢喺度挨身挨細，跟住呢就會攞啲 branches 嗱，又係樹枝，你唔好又唔識啊，攞啲樹枝呢就環繞住呢棵樹喺度搭晒膊頭，然後呢小樹就會漸漸墮入呢個榕樹嘅懷抱裏面，然後呢二合為一，就算你攞一個斧頭呢，都唔能夠分開佢哋啦。難以用斧頭一劈叫畫面飛散，原來就係17世紀劇作家李煜嘅作品，好似係，其實好恐怖啊！生物學上呢個唔知係咪叫吞併現象定共生定乜鬼嘢？經濟學上呢個叫收購。而家你同我睇到愛 OK， 浪漫詩人、浪漫劇作家，咁我對呢啲浪漫嘅修辭係有戒心，我就寫翻一個物理嘅現象 wrap is branches， 再寫埋終極目標係 two become one。咁你寫 wrap around 又得，寫 embrace 又得。如果你寫 two become one 呢，可能建議你寫埋 they cannot be separated。但係呢個不反映我嘅愛情觀嘅，你攞斧頭劈我呢，我一定會放手嘅。21題連續第2題俾例子啦，咁俾例子呢，90%照抄得翻嘅。至於抄嘅一個 phrase 啊，定係成個 clause 呢，視乎情況呢，呢兩題呢都係要一個完整句子嘅。政府如何保護榕樹呢？topic sentence 呢就話呢，現今香港呢係揾到方法去 accommodate 呢啲榕樹 ，accommodate 即係俾個位置佢居住容身。我哋話衣食住行呢，住嘅標準翻譯，我會話係 accommodation。但係之後呢個 accommodation 好似唔係解做住宿喎，我哋睇下先。城市大學附近嘅桃園街呢係分叉開去，環繞住某一棵大榕樹。而呢個 accommodation 呢，喺維園附近嘅黃龍道呢都有做到嘅。咁呢個 accommodation 係佢嘅第二個解釋，係適應、顧及、遷就咁嘅意思。咁所以呢，係先有路定係先有棵樹啊？其實係先有棵樹後有路啊，咁所以抄呢句嘅朋友，我希望你明白佢個關係係呢 When building roads, accommodation is made， 即係兜路條路自己兜路避開棵樹。咁你都可以抄呢句嘅 Nearly 2/3 乜乜乜 are banyans。政府有個古樹名目冊，裏面有481棵樹，當中又有大約2/3係榕樹。計一計先。321棵啦，咁我就嫌佢煩呢，我就拆散咗寫 It registers many banyans as old and valuable trees。其實我咁寫怪怪地嘅，人哋古樹名目冊係成個冊個名，我而家就拆散咗人哋個冊去攞我要嘅 verb 同 noun。咁但係呢個官方對外嘅答案又係怪怪地嘅，佢話呢個古樹名目冊係 set up 咗，咁係想保護啲樹咯，但係關榕樹咩事呢？而家我哋個主角係 banyan trees 啊嘛。咁所以你再望一望67%咧，即係寫到啲類似嘅嘢，係 example 係裏面有提過，而且你照抄呢，咁都應該有分嘅。嗱，亦都有好多同學寫呢句嘅 example， 通常去到好細呢，你可能睇最後嗰兩句係有着數。佢話有29,000棵榕樹呢，正係接受維修或者保養。咦，保養同唔同保護啊？我覺得同嘅，呢度冇 show 出嚟，但係呢，救得一棵得一棵。我會覺得呢個冇可能唔係答案嘅，同埋更加之有意義嘅，即係321棵樹喺個古樹名目冊嗰度，嗰啲係5星星尖子，但係咪剩翻嗰啲 level 3、4就唔使理佢呢？唔係噶，有29,000個考生呢都需要照料嘅。嗱，但係種新嘅樹呢，我就覺得牽強啲啦。3491呢個我就唔建議你攞嚟做答案啦。喂，但係都幾多人寫嘅喎，兩個隊友都有寫到種啲新嘅樹，提到3491呢個數字，咁但係我傾向都係冇俾分啊，即係 marking scheme 冇寫呢，唔係冇原因嘅。咁當然啦，你諗到宏觀嘅保育嘅話呢，種樹引進新生命呢，都係對整個民族、整個品種得以血脈延續落去嘅一個重要嘅一環嚟噶，咁但係而家你望下題目係 protecting banyan trees，連 conserve 呢個字都談不上，會唔會諗翻啲現存嘅樹木，唔好諗啲未出世嘅成員好啲呢？咁所以佢唔係最好嘅答案，連次好嘅答案都唔係，我哋唔俾分佢啦。嗱，值得留意呢位同學佢手多啊。
寫埋個乜乜 so that maintenance can be carried out。本來佢落古樹名目冊應該有份嘅，但係佢多手加個 so what， 而呢個 so what 唔係事實。你唔需要落古樹名目冊，嗰幾萬棵樹都會得到保養噶嘛。咁所以呢，我估計呢個就係佢失分嘅原因。而你見到 marker 其實都好嚴格，即係你種完 keyword 以為搞掂，但係之後嗰條尾巴分分鐘會連累你嘅。第12題，作者講 There is a reason they are worshipped after all 嘅時候，佢內心諗緊乜嘢呢？佢諗緊榕樹嘅邊一種特質呢？成句嘢嘅意思就係呢：始終榕樹俾人放上神台唔係冇原因嘅。咁啊問嘅係 quality。嗱，又係個源頭喺 line 52，佢叫你跑勻成個 text two 啊，梗係唔好制啦。跟住喺 line 52嗰度開始着手，其實答案就喺第12段。咁想講佢哋打不死啊。Banyans 總會揾到方法係 survive， 就算喺最艱辛嘅條件下。嗱，抄埋前面嘅朋友唔好意思啦，你應該冇份啦。呢度有個連接詞 while， 即係雖然啊。雖然好多呢啲老靚大榕樹嘅未來呢係 contentious， 即係充滿爭議性。首先見到雖然就知道呢句嘢係次要，唔係重點。另外見到 is contentious 個 subject 係單數嘅 future， 並不是眾數嘅 banyans。但係呢，你都可以放心 ，banyans 呢總會絕處逢生嘅。嗱，我哋睇下呢啲斬開咗嘅榕樹嗰個樹樁啊。剩翻嗰個橫切面，即係童話故事好中意喺上面坐低嗰啲啊，又長出咗新芽啦。咁呢句又唔抄得喎，呢句係為上面嗰個打不死而服務嘅。加上佢問 quality 呢，嗱，我喺 Michelle Obama 嗰題問性格嗰題得到啟示，我就用咗一個字去回答。如果你寫到我呢個字呢，係會得到5星星嘅祝福嘅。R 字頭 resilience 係危險嘅，有得抄你都要寫一個字呢，係危險嘅。但係我對考評局嘅 marking scheme 充滿信心，加上有咩好處？慳時間，同埋都有可能係安全啲。人哋問你個特質，你話佢喺最惡劣嘅情況下都生存到死唔去，人哋再問你咁個特質係乜嘢，你都係要用一個詞語一個 keyword 去概括㗎。佢有可能咁樣要求你嘅。Perseverance 都 OK， 你會得到本人5星嘅祝福。你問點解得5星啊？我話冇解嘅，因為我寫咗 resilience。可愛啊！上面嗰位同學寫埋 This is because， 然後叉鬼咗佢，一個字就交卷，啱噶啦，態度正確，趕住做 B2 啊嘛。咁當然 resilience 或者 adjective resilience 都有分嘅。第13題人物配對題 Mr. Lamb 即係10零歲喺棵榕樹下面起咗個 shrine 嗰個。咁大坑呢一棵榕樹呢，對佢嘅生命係好有意義，就係D that's tree 單數。咁啊 PYL 嗱，我中意呢啲名啊，唔使 highlight， 唔使準備，一望就揾得翻。佢講咩啊？榕樹廢柴都不如，真係唔死都冇用。嗱，結果反而死唔去喎。唔死都冇用，結果死唔去。嗱，相對難到大家嘅係詹教授喎。詹教授係出現得最多，所以最難。我同意嘅，因為你都唔知睇佢邊句。咁不如遲啲先做嚟。嗱，我哋由下面做翻上嚟啊。路政署話我哋要安全至上啊，市民嘅生命財產係最重要嘅，所以呢，對榕樹就有殺錯冇放過。咁係好標準嘅官腔哦。C 林村訪客，林村許願樹去做乜噶？去許願咯。咁有個 wishes 喎。嗱，盞鬼嘅，佢話唔緊要啦，換咗人造樹，換咗塑膠樹，只要我啲願望成真，我唔介意噶。嗱，係咪幫緊你答呢一題呢？所以係 not given 嘅。遊客有冇減少到？唔知道嘅。E 剩翻 B 同 G。哦，太多樹生出牆外啦。邊個講噶？好似冇人講喎，政府都唔會講噶喎，佢都係得閒斬4棵，得閒又斬4棵，都上新聞嘅。佢唔係斬好多噶啫。調翻轉，你話有人講，其實個個都講得嘅。林山又講得，詹志勇又講得 ，PYL 又講得，係嘛？林村啲遊客都講得，哇！啲樹生晒出嚟啊！路政署又講得，啊！啲樹生晒出嚟，鯉魚都講得嘅。你唔俾17世紀佢中國個鄉下嗰啲樹係生晒出嚟嘅咩？咁你再比對下 G， 我有個花名嘅，改得好準啊！我可以話俾你知所有關於榕樹你要知道嘅嘢啊！
哇！邊個咁把炮咁大口氣啊？咪就係我哋唯一嘅樹木專家詹志勇教授。正因為佢係專家，佢先會老是常出現。而花名呢啲嘢呢，應該喺一個人出場嗰陣就會介紹埋㗎。詹志勇，香港大學地理系嘅主任，又名 Tree Professor 樹教授 ，popularly known 世人識佢係老樹教授。你話唔係，樹教授唔似一個花名，因為人哋係知識分子，人哋真係好備受尊敬，連個花名都優雅過人，唔係你同同學改嗰啲咩牛屎強啊、排骨輝啊嗰啲啊。popularly known 咧，即係非正式、非官方嘅，係民間從下而上咁樣稱呼佢啫。DFGEC